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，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，雖不固定，沿路欣賞優美風景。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，鏗鏘歡笑與夜聲，拼貼最好光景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說舊年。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，相信可團圓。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。你叫我嚟呢度做咩啊？你下次要準時。Miss Yuen，你有學生嚟咗。學生？呢位 Miss Yuen 係演藝學院嘅顧問導師，佢負責教你演技。最有天分同埋最棘手嘅學生佢都教過。你呢啲質素應該難唔到佢。咩呢啲質素啊？唔好嘥時間啦！一個廣告出街得個30秒，你要準確清晰去表達呢個信息，就要靠你嘅動作、表情同埋對白。我睇你個款冇乜演戲天分，所以要 Miss Yuen 訓練你嘅演技。除咗演技之外，你仲會有機會去見記者嘅，所以佢亦都會訓練埋你嘅儀態。我真係有啲後悔應承你啊！唔好嘥時間，快啲上第一堂，你仲有9堂要上。嚇！你知唔知你最大嘅問題喺邊啊？你唔識去面對你自己啊！你要擔高個頭望住塊鏡，望住塊鏡裏邊嘅自己。你係有好多缺點，但係亦都有好多優點。你要識得中意自己、欣賞自己。自信唔係話着套靚衫、化個靚妝就會有，係會由個心嗰度出發，明唔明？大寶哥，再飲多。又一對新鞋。大寶哥要我學儀態，叫我多啲着高踭鞋喎。燒腩仔啊！燒腩仔啊！係啊，我專登去土瓜灣最靚燒臘檔買俾你食㗎。都係唔食啦。點解？大表哥想我塊面瘦啲，啱啱同佢食飯咧，都係食沙律，走沙律醬。哎呀，咁點得啊？冇營養啊！我裝飯俾你。唔使啦，大表哥擺咗好多心機落我度，我唔想令佢失望。啱啱咧，佢陪我行 catwalk 添啊！大表哥，大表哥，舅父你唔使理嘅啦。唉，嘥晒我啲心機都唔知。喂，我咧留翻幾嚿俾你聽朝食，你而家攰啦，沖涼先好冇？嚟嚇，食飯食飯。老豆，做乜發咁大脾氣啫？唉，你都聽到啦，開口埋口都大表哥，而家面啊唔整啦，整埋晒啲唔三唔四嘅嘢，最衰啊，乜都聽晒個衰仔話。老豆，其實點解大表哥對大滿貫越好咧，你就越憎佢咧？大滿貫好單純㗎咋，容易學壞。總之有啲嘢咧，唔係你哋諗得咁簡單㗎。其實成件事好簡單啫嘛。佢拍呢個廣告，除咗幫到公司之外，仲幫到佢自己。你哋唔覺得啊？佢呢排啊好有自信嘅咩？我覺得大表哥其實做一件好事㗎喎。總之啦，我就唔想佢兩個黐埋一齊。豆啊！
Action！cut 啦！你放鬆少少，好似平時咁打得㗎啦嚇。我嚟多個啊 ！Action！ 導演你冇事啊嘛？你休息10分鐘好嘛？全世界休息10分鐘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女街坊。用呢一支竹打面難唔難㗎？話難唔難，易唔易啦？最緊要咧係有力同耐性咯。咁你點知幾時先至打好啲面？呢樣嘢好難教你㗎喎，真係講經驗㗎。淨係教我用支竹都得啩？難得你有興趣，好啦，教下你啦。喂，等一陣，你唔可以咁大力打同一個位置㗎。嗱，你成個範圍要平均啲咁打。嚟啊，我教你。嗱，你咪教得幾好。嗱，一陣間咧你就唔好當拍嘢，你當教我打緊面。我會企喺對面，你全程望住我，試下好唔好？多謝晒你啊！喂，容易俊，你唔好搞佢喎。舅父，你點解會喺度嘅？冇，我未見過人哋拍嘢啊嘛，所以咪專登嚟睇下，順便支持下你咯。我仲以為你嬲我添啊！哦，點會啦？放心啦，表伯，我會照顧大滿貫嘿，唔㗎。使你照顧，你係大老細嚟噶嘛？你揾張凳喺旁邊坐住啦，使咩你落手落腳咁照顧佢 Action！ Cut！Good take！我都話你得啦，點會難到你啊？入嚟。喂，傅緊妹，我入廚房熱翻啲湯俾你飲啊，好嘛？唔使啊，老豆，唔該晒。哦，老豆啊。啊？你10分鐘之前問我食唔食生果，15分鐘之前問我飲唔飲糖水，20分鐘之前問我使唔使用洗手間。其實你係咪有其他嘢想同我講咧？我知你實會話我當心，但係我冇辦法唔係咁諗喎。你擔心大滿貫啊？我知啊，你同我對阿義俊嘅睇法都唔同，而且你又同我以後拍拖添，但係佢冇理由對大滿貫咁好嘅喎，又買衫俾佢，又車佢翻嚟，唉，咁樣即係會唔會好到過咗火位咧？你以為大表哥中意大滿貫啊？哎呀，我好驚嗰種畫面啊！其實我入咗萬昌城，大表哥做咗我老闆之後，我覺得佢唔係我哋想象中咁差㗎。連你都飲咗嗰啲迷湯。老豆啊，呢系列嘅廣告係為公司上市做好準備，對於大表哥嚟講都好重要，佢唔會攞嚟玩玩下㗎。況且佢份人做嘢用心盡責，100%投入嘅。佢對大滿貫好，都係想件事好啫，佢唔係中意咗佢啊！啊，好啦好啦，嗱，咁啊，就算雙王無夢，咁難保個神女有心㗎喎。你知啊，大滿貫都未拍過拖㗎嘛。哎呀，如果俾人氹下氹下，好容易做錯事㗎。老豆啊，大滿貫佢大個女㗎啦，唔係小朋友嚟㗎。唉，有時有啲嘢一鑄成大錯，太遲啦。係啊，你唔好咁擔心啦，總之我應承你，我幫你睇住佢，好冇？個廣告片剪好未啊？我想拎翻屋企俾佢哋睇啊！拍好晒 edit 埋，第日出街咪可以喺電視嗰度睇咯。我想俾佢睇下我做得差唔差。唔使心急，要睇下始終睇到。佢唔識欣賞你，係佢走寶啫。你講緊邊個啊？拜拜。日頭唔好講完啊！用晒。阿 K 喺上面，你上去揾佢傾得啦。好，咁我上去先。喂，冇事啊嘛？你痛唔痛啊？使唔使同你睇醫生啊？真係心痛死啦！叫住我啦，蠢人。唔該。 2位慢用。得嘅。有花生醬嘅？你又唔食花生醬㗎？
我對花生醬過敏㗎，細個試過偷食，即刻入醫院。咁巧，我都係喎。我讀中學嗰陣有個女同學請我食花生醬多士啊，阿 Sir 即刻 call 白車。啊，我同你都有啲共通點啊。係喎，你話中意嗰個女仔係邊個嚟㗎？我中意邊個啊？你話㗎嘛，你揾過一個女仔激你中意嘅女仔。我亂噏錯，你講真心話啫嘛。你又真係咁容易相信人，唔怪之表白咁擔心你啦。你又話你唔講笑嘅？我係唔講笑，不過唔介意講大話啫。大話啫。唔可以咁話我㗎。今餐係咪你請先？你食得幾多？唔該你2個牛扒、2個意粉、2個芝士蛋糕。夠啦夠啦！你再嗌嘅話，我喺你花紅度扣下。陳伯一單嘢拜託你㗎咯。放心啦，江老豆，我呢排得閒啊，份離婚協議書我一翻到 office 即刻幫佢搞。喂，既然你得閒，又話同我大滿貫冇嘢，喂，你請佢睇下戲啊！我聽講佢中意睇嗰套。佢呢排忙緊拍廣告啊，邊有時間睇戲啊？我始終覺得啊，拍嘢呢啲花花世界唔啱佢㗎，仲要成日黐住個翁以俊添，唔壞都學到壞啦。最弊啊，佢口口聲聲都讚佢好人。咁其實大表哥份人都唔錯啊，年青才俊，位高權重，大滿貫都話中意呢種男仔㗎。幾時講㗎？其實富貴妹同義恒表哥都係咁啦，難得大滿貫中意人，個男嘅又對佢幾好，你咪俾個機會佢哋試下咯。咁雖然有少少年齡嘅差距，不過佢哋都去到嗰個地步咯。到咗咩地步啊？嗱，我講出嚟，你唔可以鬧大滿貫㗎。誒，講講。咁我喺萬昌城咧就見到佢哋手翹手咁行，阿大表哥咧仲攬到佢實一實，我諗佢哋發展得都唔錯。禽獸，雍家成家人都禽獸，我絕對唔可以俾呢事發生啊！江老豆，雍以俊，表白，表白冇事啊嘛。你行啊！我同你講啊！以後啊，你唔好再加大滿貫。如果你而家唔應承我咧，我打死你！表白，我知道你唔中意大滿貫拍廣告，但係佢有咁大個人，佢應該識得選擇自己要走嘅路，包括佢嘅職業同埋朋友。收聲啊你！而家即刻打個電話俾佢，同佢講啊，叫佢離開萬昌城。你話俾佢聽啊，日後你兩個都唔會再見㗎啦，以後各行各路。喂，打啦，仲唔打？你知唔知我投放咗幾多心機同埋資源喺佢身上？我點都唔會放棄。我相信你咁樣逼佢，佢都唔會應承你。你斬令佢覺得你專制，連你都憎埋。你咁樣離間我哋，你做埋咁多陰質嘢，我收你唔到啫。日後天啊，實收到你嘅。點解？呢啲姓翁嘅男人係都要搞我哋姓萬嘅女人啊！你同你老豆一樣咁衰格啊！日後啊，實俾天打雷劈啊！表白容忍有個限度，你唔好詆毀我吧。呢兩仔爺啊，禽獸都不如啦！通街啲女人，點解係要搞大滿貫啊？你都黐線！就算我真係同大滿貫有咩發展，都唔關你事啦。就算我真係同佢結婚生埋仔啊，你又奈得我咩何？係啊，你哋嗰啲係亂倫啦！講咩啊？大滿貫係你老豆嘅私生女嚟㗎，你同佢係兄妹啊！嚇！當年我同我個妹淑娟、大豐收同埋我老婆就偷渡落咗嚟香港，係你老豆拎錢贖我哋出嚟。之後我哋就住喺你屋企，呢啲我記得。點知當時你老豆就對我妹起咗心，後嚟因為我有事同你老豆反咗面，我哋成家都搬走咗。你老豆當時仲偷偷摸摸咁走嚟揾我個妹，我個傻妹就係咁樣俾佢呃咗，兩個來往咗幾年。後嚟我叫我妹個肚大咗嘅，我先至知道，原來個經手人就係你個衰老豆翁成佛。會唔會係誤會啊？我點會咁樣詆毀我個妹啫？你老豆佢自己做過啲咩？佢應該係最清楚嘅。我個妹真係好凄涼，佢生咗個蘇蝦出嚟就難產死咗。嗰個 BB 就係大滿貫。大滿貫
係我一手將佢湊大嘅。但係點解估到呢個細路仔一出世就冇咗老豆老母？咁之前話佢老豆姓何，因為爭人錢被逼要走佬，全部都係假嘅。冇錯，淑娟臨死嘅時候，佢要我應承佢絕對唔可以俾阿大滿貫知道佢有段不堪嘅身世，所以我只有編呢個故仔出嚟。但係大滿貫始終係佢個女喎，呢個衰人，佢冇資格做我大滿貫嘅老豆，佢已經毀咗我妹啦，我點可以俾佢再毀埋阿大滿貫呢？本來呢個秘密我打算帶埋落去棺材，但係我見你兩個咁樣，我被逼將呢個秘密講出嚟嘅啫。呢件事我永遠都唔會再提。我希望你以後都唔好再問我。放心啦，表伯，我都唔想因為呢一件事影響我屋企人。仲有，我揾大滿貫做代言人，純粹係商業嘅決定。我同佢冇私人感情，淨係話喺停車場，我亂噏嘅啫。我只係希望你保證，以後咧再唔好俾阿大滿貫受到傷害。如果呢點你都做唔到，我就拼埋老命，我都唔會放過你嘅。啊！呢啲相咧，阿恒啊抌得俾我睇喎，我真係啊，真係影得嘅幾溫馨嘅家庭相。我記得啊，你細蚊仔嘅時咧，同埋一齊翻鄉下，即係梗係叫埋成班鄉里咧影張大合照。後生嘅時嘛，同你老母講話，喂，生翻隻豆啦，生夠一隊足球隊啦。講笑啊！你媽咪身體係咁孱弱嘅，你怪媽咪身體唔好，所以揾第二個女人同你生。你講乜嘢？我個好地地同佢傾下偈，你忽然間就發啲啷禮上嚟，我係你老豆嚟㗎。你尊重下媽咪，對佢好啲啦。你喺出面搞三搞四，仲唔知搞出幾多個野仔野女出嚟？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佢早知道喺嗰邊瞓唔瞓。阿朗朗見到我都唔知幾開心。我翻到嚟就受你氣，男人個朗朗啊，咁細個都知道喺聖誕節啊送張卡俾你，知道咩一家人你啊？其實我都好同情佢，一出世就喺一個唔健全屋企長大，上一代嘅恩怨就要下一代去承受。係咯，咁咪就係因為咁咯，咁我今日要盡翻父親嘅責任啦，補償俾朗朗咯。你唔好諗到自己唔偉大，你對某啲人嘅傷害一早已經造成咗，永遠都補償唔到㗎。我話你聽嗱，你啊！你唔好逼到我唔再翻嚟屋企話俾你聽啊！到時咧，你斬咗激親你老母呀！裝咗你啊！媽咪，嗰時候咧，我裝修呢間屋咧，好想呢度咧做麻雀房。但係你阿爸咧話要整遊戲室喎，佢話可以儲晒你幾兄妹啲玩具喺度，留個開心嘅回憶啊！啊，我最記得咧，你細個咧好中意玩呢啲嘅遙控車㗎。你阿爸咧個禮拜日咧都帶你哋上山頂嗰度玩㗎。我唔想同佢嘈。其實你阿爸真係好錫你哋幾兄妹㗎，只不過佢口硬㗎咋。有時啲嘢改變唔到㗎，你唔放過佢。只唔放過你自己，何必呢？有啲嘢我真係唔可以原諒佢。媽咪啊，我已經應承咗俾大滿貫做我哋公司嘅代言人。佢學嘢學得好快。係咪咧？我都話佢得㗎啦。第日你公司有乜嘢，俾佢試下，唔係一定打面㗎喎。可以做下文書嘅嘢，或者咧調佢傳訊科度學下嘢。我哋話晒一場親戚啊嘛，幫到咪幫咯。大豐收同埋富貴妹都係我哋親戚，點解你好似特別緊張大滿貫，直頭當咗佢係你個女咁嘅？唉，佢無父無母，真係好可憐㗎。啊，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喎，我同佢都有花心敏感嘅。阿爸有，我又有。呢啲症係咪有遺傳㗎？點解你咁問啫？
你咁緊張大滿貫，你係咪有嘢瞞住我啊？你係感覺到有嘢，定係聽到有嘢，抑或係邊個講？表伯嚟揾過我，佢以為我追大滿貫，佢叫我唔好，因為係，佢係你阿爸同阿淑娟生個女。你知㗎？大滿貫出世嗰陣，你已經知啊？你點解可以俾呢件事發生嘅咧？其實淑娟佢唔係個壞女仔，佢係冇主動過，只不過佢好單純，佢聽你阿爸啲花言巧語嘅啫。你知道咗咁多年都唔講出嚟，你一個人自己孭晒，點解唔同阿爸講啊？你俾佢知道，咪仲複雜，根本佢唔會處理到㗎。你仲同佢諗，而家做錯嘢害咗好多人啊！一個人辛苦，好過大家痛苦。我真係唔想呢頭家散，我更加唔想你哋喺單親家庭長大。其實係我好自私，我唔想失去咗你哋。媽咪太委屈你啦！你收埋呢件事喺個心裏邊咁多年，係咪佢去包二奶，你都仲可以原諒佢？我真係好憎佢啊！冇啦，依家冇啊，冇啊！如果你咁做，我所有嘅犧牲嘅都會白費咗。媽咪，媽咪，其實呢件事發生咗之後，表白佢一直都冇提過。咁多年打官司，佢都係想攞翻萬昌星嘅招牌。其實我哋翁家欠萬家實在太多。就當我哋為翁家積下德，好地照顧大滿貫，仲有幫媽咪保守呢個秘密。Michelle， 早晨啊，翁生，本來你約咗華福地產嗰何生聽日食 lunch 嘅，佢秘書打嚟咧話佢聽日唔得，想問下你覺得今日有冇問題？不過提一提你啊，今日喺粉麵廠 canteen 會拍廣告，你之前話會去嘅。我知。咁係咪同你 cancel 華福嗰邊？咪住 ，Michelle 啊。係，翁生。麵粉廠嗰邊我唔去啦，嗰邊有阿 Ken 睇住，你照樣幫我約何生食飯啊。哦，知道啦，翁生。你今日呢個現代景嚟嘅，自己拿住碗麵，一講晒 slogan 之後咧，成個廣告就完㗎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哦。導演啊，阿 Ken 啊，我想問你翁生咧，佢今日有事唔嚟得，嗰個嚟。Action！ 點解人人慢 Cut！ 嚟多次啊！嚟一個！Action！ 點解人人食？ Cut！ 點解人人食？ Cut！ 點解人人要食？ Cut！ 對唔住。化妝，幫佢化妝啊！唔使打啦，我已經到咗啦，係咪好快咧？我都唔係揾你，我揾大表哥啊！
搞錯啊！人哋 off 都特登嚟探你班咧，淨係掛住你個大表哥。唔係啊，你唔明㗎啦！我上次咧有佢喺我身邊咧，我講對白又順喎，做戲又自然喎，我依家我做唔到啊！咪住，你冷靜啲聽我講先。不如整隻熱辣辣嘅菠蘿油咧，食咗包你把口啷過油啊！講到㗎啦，嚟啊！咦，你咪大胃王比賽輸咗俾佢嗰個男仔，我都有上網睇你哋食麵嗰段片喎。有冇睇真啊？咩輸俾佢啊？我最尾嘅時候逐親嘔翻啖面出嚟啫喎！唔係啊嘛！如果我依一刻要同你比賽，我一定贏你啊！係唔係啊？嚟啊，鬥多次啊！你係咪夠膽鬥啊？嚟啊！Action！ 點解人哋要食萬張正嘅麵？因為佢係香港真嘅麵。好定！哇！你頭先講到漏電啊！勁啊！喂，男明星仲痛過我啊？驚我咯，成日未食過嘢啊！食嘢啦！舅父，你做咩眼紅紅啊？冇，個火大得滯，你做咩無啦啦喺度燒衣嘅？燒俾你阿媽啊嘛，同佢講聲啦。你話你而家可以拍廣告，事業都好順利，等你阿媽開心啲啊嘛。之前我乜嘢都管住你，乜都鬧你，你唔好等你個心度啊！舅父，我知你錫我，我知你擔心我㗎。我而家諗通咗㗎啦，只要你開心啦，能夠有發揮啦，以後你中意行咩路就行咩路，舅父永遠都支持你嘅。舅父啊，個廣告我都拍完啦，你唔使擔心喎。我依家決定咗要做翻我最中意做嘅嘢，就係做打麵師傅。你唔使擔心我啊，你一日係我師傅，永遠都係。你唔好自撇甩我啊！你真係好乖啊！嚟燒俾你阿媽啦。點解人哋要食萬張正嘅麵？因為佢係香港真嘅麵。Come in。翁生啊，馬小姐想見你啊！大表哥，你收到條片啊？做咩嗰日我 call 你咧，你又唔聽我電話，又唔覆我機嘅？我係你邊個？唔需要向你交代。睇緊條片啊，攞嚟睇下。喂，冇搞。哇，點解唔好啦？做咩嘢啫？唔好搞啊！你使唔使咁惡啊？啲衫我唔要啦。喂，你係咪想睇啊？俾個 email 我 send 俾你啊。你唔好再做戲啦，好冇啊？我唔知你講乜嘢。啲衫話咗俾你㗎啦，攞翻去。我都話唔要啦！你唔好咁假好冇啊！你竟然氹我咩啊？話我拍完廣告會令人另眼相看，扮我男朋友，全部都係假嘅。其實我真係要多謝你，但我估唔到你咁快變臉咯。我冇變臉，我只不過公事公辦。得啦，其實我哋第日有冇偈傾，我真係覺得冇所謂。我係唔知道點解自己咁蠢。其實舅父同我講咗你係咩人㗎？估唔到自己咁天真。哇！你真係俾翻晒啲嘢佢啊？咁蠢㗎你！就算佢要你，咪扮下嘢咪算咯。你使乜真係俾翻晒佢啫？唔好再提佢好冇啊！假到爆！話唔埋你做生意，可能你都係咁假嘅啫喎。我就係唔想做一個咁嘅人啊！我都唔知點解我應承佢㗎，而家搞到舅父都嬲埋我。老人家嗰啲咧唔會擺喺心度㗎，嬲一陣就冇嘢㗎啦。況且喂，你着數晒喎，其實佢扮你男朋友喎，大佬當眾扮你男朋友，你估人人都肯㗎？扮都冇所謂啦。阿希根本唔在乎佢啊，以為我真係拍拖啊！佢不知幾開心，我唔使煩佢啊嘛。仲有喂大豐收咧，咁大豐收都唔差，佢應承阿大豐收話開條新拉俾佢打晒色㗎喎。佢啱啱好似雙面人咁，我覺得佢會反口啊。唔會係嘛？點會反口啊？堂堂 CEO 喎，CEO 講嘢點會咁易反口啊？
好似你咁啊，嗱，佢應承話俾你做代言人拍廣告，你做咗喎，你真係做咗喎。我根本咩都唔想做。我之前應承佢拍廣告啊，係諗住我自己可以扮下靚女，幫下屋企。但係到頭來啊，都唔係我咁諗嘅。我依家啊，連朋友都冇埋，我都唔知自己做咁多嘢為乜。冇咁猛啦嚇！雍生，我翻工廠先啊，再見。我到噶咯喎，你係咪有嘢同我講？我睇過條廣告片，你做得幾好。係咩？多謝晒。嗰日我有事嚟唔到，我要向你 say sorry。我唔係打完真係唔與和尚，有陣時我會有好多顧慮，但係當我未諗到辦法去解決嘅時候，首先我會保護咗我自己先。你明唔明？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明你講咩，不如你直接啲同我講啊！我個人好簡單㗎咋，開心唔開心我都會講出嚟。但係你咧，我真係唔知你幾時真幾時假。OK 嗱，簡單啲。在私我哋係一場親戚，在公喺公事上你又曾經幫過我，所以我應承你嘅嘢，我一定會做。你真係會做？係，信埋我呢一次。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明，你同以恒表哥係咪兩兄弟嚟？一個咧就咁為得人，一個就咁乞人憎。好彩你唔係我大佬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嘔血死嘅。大滿貫，你攞翻去啦，唔通我自己着咩？我着俾邊個睇啊？佢暫時未識欣賞你啫。嗱，如果你再要揾人扮你男朋友嘅話，揾我啦，唔好揾招積文啊，費事佢誤會啦。你講咗去邊啊？佢係我徒弟仔嚟嘅喎。呢個死僆仔，你跟住佢就盞學壞嘅啫。哇！你使唔使蹲晒大佬款咁啊？你係我好疏同嘅表哥嚟嘅啫喎。雍生，我諗你好忙啦，你走啦。誒，攞翻去先。嚇，翻去。各位，阿雍生有嘢要宣佈。美國嗰邊嘅代理商咧打咗長途電話嚟，佢哋想追加牛角麵嘅訂單，因為啲麵第一日上架已經全部賣晒，連當地嘅報紙都想揾我哋做訪問，所以我相信未來嘅銷量會更加好。哎呀，咁應該加人工啦。係啊。你大聲啲講一次。我即係話，大家咧為咗整到隻麵咧，都做得好辛苦，又唔介意開 OT。咁既然而家成績咁好咯，咁應該加翻少少人工嘅。我係想你大聲啲講多次諗起嗰句啫。哎呀，係啊，好。今次喺呢一件事上面出過力嘅，都會有人工加。哎呀！大風雷啊，大風出口紅㗎。范經理諗嘢係古靈精怪啫，我做咁多年啦，都未聽過啲咩麵嚟㗎。不如俾佢試下，又搞咗出嚟喎。阿紅同佢咧，簡直係相見或逼，天下無敵啊！係啦，晏晝食飯啊，一定要敬兩位啊！你哋幾位大哥真係大人有大量啊！阿雄哥同大豐收咧，幫你哋爭取到加人工咧，你哋即刻笑騎騎懶 friend 咁，值得為佢鼓掌，鼓掌！一場工友啊，最緊要合作愉快啊嘛。但係今次咧，都係多得阿紅，冇咗佢咧，嗰部新機我哋真係搞唔掂嘅。其實咧，機器係死嘅，人係生嘅，都要你有創意先得㗎。慶功宴咧就一定有㗎啦。嗱，每一樣嘅產品開頭嘅銷量好一定唔難，但係點樣維持落去咧，就要靠大家，千祈唔好鬆懈。知道。大豐收，係你之前俾我睇過蘆薈麵嗰份計劃書，我覺得 work 嘅，因為我都揾人做過市場調查，我遲啲會開多一條生產線俾你。新嘢，多謝雍生。阿招子文，係雍生。廠房都等人用，你埋去跟機，唔明嘅話就問大滿貫。我係指公事上啊，多餘嘅嘢唔好做。多謝雍生。多謝。
老豆，老豆，喂，我得咗啦，得咗啦！喂，咩得咗啊？我整嗰隻牛婆麵咧喺美國好賣得啊！翁義俊仲話，如果我有咩新款粉麵咧，即管話俾佢知。佢打算咧開多幾條生產線俾我管理啊！大豐收，你真係冇令老豆失望啊！發揚中國做麵嘅精神咧係你嘅心願，我係唔會放棄嘅。我有信心可以提升萬昌城嘅粉麵咧，去到個更高嘅層次。好啊，大豐收，你真係好。唉，可惜我老豆老啦，唔能夠好似當年咁兩仔爺捱更抵夜整啲靚麵出嚟。你邊係老啫？你仲好精神啊！老就老啦，點到你唔認啫？好似阿陳伯咁啊，佢個仔今朝早嚟揾我啊，原來阿陳伯入咗醫院個幾月㗎啦，醫生話佢就嚟唔得啦。陳伯個仔講，佢話佢老豆好想喺佢臨走之前食到我整嘅麵喎，咁你咪整俾佢咯。自從萬記接埋咗之後，我對手啊好耐冇掂過麵粉㗎啦，直情好似生晒鏽一樣。而且個記性又越嚟越唔好，你話遲下我連點樣整麵都唔記得，咁我仲點可以整麵俾佢食啊？老豆啊，我哋兩仔爺一定有機會再整麵，咁到時咧你就可以完成到陳伯嘅心願。大豐收，老豆有呢啲個仔啊，真係心滿意足。蘇靜，喂，啲貨點擺？就咁擺得啦，又喺度偷懶啊！你啱啱先至復職咋？你係咪又想做雙失青年啊？老豆，冇人你咁緊張，點解你坐低？唔錯啊！唉，你有所不知啊，老豆。我而家話晒啊，都係雍山跟前大紅人何家滿嘅首席大弟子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況且阿雍生應承我啊，話俾我埋機做嘢，埋機做嘢即係咩啊？即係師傅啦，呢啲咁嘅粗重功夫要我做冇嘢係嘛？衰仔啊，唔該你腳踏實地啦！你估我唔知你老嘢咩？你拜咗何家滿做師傅，你想攞多啲着數啫嘛，係咪啊？老豆，你坐下先。唔錯啊！我咪似十足你咯，老豆。你又何嘗唔係攞下大雍山着數，攞咗幾廿年先？喂，你攞着數咁攞下都攞到我咁大個仔喎，可以，即係證明攞着數係有用㗎啦，係嘛？我當初都好似你咁諗，以為湊掂個老闆啊 fit 到流油，點知湊咗幾十年啊！好聽啲，我就係私人助理；唔好聽嘅，我係大跟班嚟㗎。如果有得翻轉頭，我情願做寫字樓助理啊！之所以我咪就係話老豆你係冇大志咯。嗱，你真係唔好介意我咁講啊！而家叫佢諗下啫嘛，諗下唔使負責任嘅，你都淨係諗話要做個辦公室助理喎。喂，我同你唔同啊，我有大志㗎，拜咗何家滿為師咧，只係第一步，跟住我就升師傅，升完師傅之後咧，我入股呢間公司，入股呢間公司之後咧，我就做埋 CEO。我每日翻嚟做咩啊？戳下印咁啊，一日㗎啦，冇嘢做㗎，好鬼他條。到時你放心啊，老豆，我擔保咧一定咧有洋樓住，仲有洋樓揸手添啊，爽到漏電咧！你個衰仔啊！除咗頭腦簡單四肢發達，你冇樣嘢似我㗎你。你睇下係咪咯嚇？喂，朱積文。喂，哇！啲貨點擺？咁擺喎。嚟㗎。係廠長。阿雍生叫你咧，而家即刻上 office 見佢啊！快啲啦嚇！有路啊，廠長。係咪啊，老豆？我而家即刻有得親自上去面聖啊！唔係，我應該換嗰套靚啲嘅衫。再見啦。雍生，你平時着到咁樣翻工㗎？唔係㗎，因為我知道今日我有機會上嚟見你啊嘛，所以咧我就迅速咁樣翻屋企換嗰套衫。本來想着我平時咧去飲嗰件披嘅，咁但係啱啱攞咗去乾洗喎，咁我唯有咧攞翻我自己讀書嘅時候、中學嘅時候嗰件校褸。阿雍生，我有頭腦㗎我。坐。唔該，雍生。今日我叫你上嚟咧，有啲嘢想問你，希望你老實同我講。一定。你同何家滿係咩關係？朋友關係。就係咁簡單？啊，其實就唔簡單嘅。咁我本身同佢咧就係死對頭嚟㗎嘛。咁但係喺一個偶然嘅機會底下咧，佢係救翻我一命喎。咁佢救翻我一命，我好感激佢，好想報答佢喎。佢就同我講啦，佢話：如果你想報答我嘅話咧，不如你拜我為師啦。咁我拜咗佢為師咯。就喺呢一個過程底下咧，咁我就做咗佢嘅徒弟啦。中山真係頭冇講人，
佢打俾我，我聽個電話先。喂，師傅，點啊？做咩咁嘅聲啊？你唔舒服啊？我冇啊，我冇唔舒服啊。關心我。係咩話？你揾我做咩話？我要借面廠用，幫我諗辦法。哦，咁樣啊？因為面廠今晚咧就會做呢個例行清機，冇人埋機做嘢㗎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今晚就係最好時機啦。一於咁話，你唔准話俾人聽啊！唔會，我點會話俾人知啫？呢個係你同我之間嘅秘密嚟㗎嘛，係咪？啊，得啦，係咁啦，唔同你講，拜拜。OK， 好啦，拜拜，師傅，拜拜。係咪啊，翁生？真係唔係話我吹牛皮啊！佢成日都打俾我。我同你講，你犯咗兩個好嚴重嘅錯誤。第一，老細要同你講嘢嗰陣咧，唔應該接電話嘅。第二，如果你要做好呢一份工嘅話，就唔好諗住追女仔。如果唔係，我會即刻炒你，明白嗎？明白。冇事啦，翻出去。點啊仔？翁生今日叫你 office 係咪升未啊？佢直頭想升巴我添啦。做咩你激嬲佢啊？邊有激嬲佢啫？冇激嬲佢，你梗係做錯嘢啦。咁就算我真係做錯嘢，我都係同佢傾嘢嘅時候，我接咗個電話啫。咁你最多都係鬧我話：喂，你下次同我講嘢嘅時候，你唔好傾電話咁啊，係咪先？佢冇理由臨尾加多句就話：你唔好俾我知道你喺公司嗰度追女仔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會炒咗你嘅。你諗下啦，我哋公司入面除咗清潔嗰個啲阿姐同埋包裝嗰啲阿嬸之外，咪得翻嗰個秘書小姐阿 Fanny 啦。我點會中意佢哋啫？係咪先？一係佢就以為我中意大滿貫。就算你中意大滿貫，佢都冇理由鬧你㗎。咁咪係咯，佢細佬唔係一樣中意阿大滿貫個表姐，呢啲真係有雞仔唔管管麻鷹離晒譜。我明啦，大滿貫而家係萬昌城嘅代言人，翁生驚你追佢咧，就搞到個個人冇晒胃口，拖冧咗嗰個公司嘅形象。阿爸爸，你呢個兜頭車落嚟，我想死啊！你邊有嚟咁講嘢嘅？大佬，我係你個仔嚟㗎喎，咩搞到大家冇胃口嗰啲咁樣？我雖然唔係話稱得上玉樹臨風，但我都叫做醒醒目目啦，係咪先？醒醒目目㗎，唔使成日俾女仔飛啦，坐低啦。唉，計我話咧，你粗粗地坑咗佢算啦。喂，今時唔同往日啦，大滿貫係明日之星嚟嘅，如果佢肯，我都冇所謂啊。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，伴你走追溯幸福要來成，不信命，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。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，跨出邊界與絕境，變成熟了，交出了真誠，擦亮眼睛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話當年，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，留在心底的理想。